我哋而家就翻到嚟呢個 Q&A 嘅時間啦。咁早前咧，我哋就係我就喺呢個 IG 上面咧就透露咗啦，你要拍呢個初戀嘅題材，咁啊招募咗一啲嘅朋友嘅問題，咁佢哋想問你啲關於你初戀嘅嘢。咁呢啲朋友有啲你識，有啲唔識啦。係點解唔識嗰啲人會對於我嘅初戀有興趣咧？唔識嗰啲人有睇你 IG 啊，識嗰啲人又喺我 IG 見到你，即係覺得呢個奇離怪，呢個癲佬。係啦，就都有啲興趣。有啲 fans 咁樣咯。第一個問題我哋跟翻次序去問先。初戀啲屁臭唔臭？同一般啲人啲屁差唔多，要睇下佢食咩咯。關於屁嘅味道，我哋另外拍一個影片。之後係啦。係啦，而家好多題材啦，第一。OK。第二個問題咧，係咪由初戀開始就咁 crazy？癲佬啊！我唔係從初戀開始咁 crazy， 我係即係出世已經好 crazy。係咩？你唔係大學之後先發癲嘅？睇下你點樣睇呢樣嘢咯。我一開始係 crazy 地乖嘅。好癲啊！呢個 crazy 地乖嘅。黐線嘅。crazy 到點樣咧？因為我小弟個老母家母咧係一個好傳統嘅中國人啊嘛。講咗。傳統中國人啦，兼且係一個老師啦，佢好中意咧叫啲小朋友咧企喺個階磚嗰度等佢。即係例如點樣咧？例如佢要去廁所啦，咁啊自己一個小朋友咧喺個商場度，咁係為咗我唔好走失咧，佢就會指住個階磚，然之後佢叫我企喺個階磚度唔好喐，直至到佢翻嚟為止。但係唔知點解嗰陣時作為一個小朋友咧，真係咁戇居咧，係真係會聽話㗎。就係話咁樣我咪企咗喺度咯，咁啊係 crazy 嚟乖。咁之後你會問去到嗰個反叛期咧，就開始而家呢個成魔之路。成魔之路。係啊，去而家成魔之路。Next question。3個問題。初戀點解唔留翻俾你？即係我。因為我唔係未來人啦。如果我係未來人嘅話，或者會考慮留俾你。我覺得唔好，即係初戀多數都唔係最後嗰句，所以。咁啊係嘅。少咗好多 life experience，我覺得。係啊。冇咁有趣啊。係啊，即係你人生淨係得初戀。你人生食得初戀，咩都冇㗎。係啊，你窮到先食下初戀啦咁樣。係冇錯。你窮得淨係得初戀。點啊？拖下啲女仔嘅手仔都可能拖過幾個咁先叫做感受過唔同女孩子嘅溫暖。咁又唔一樣嘅，你而家都可以拖好多個女仔啊、女人啊。即係你扶嗰啲阿婆過馬路啊，都拖個女仔手啦。唔係一個戀人嚟㗎嘛。係啊。冇所謂嘅。唔係嗰種即係叫做比較稀有少少咯。捉阿婆嘅手仔比較稀有啊。呢個都一定係稀有。理解錯。呢一定係稀有嘅。係啊。咁但係你因為戀愛經驗而拖你嘅手仔咧，呢個都算稀有。其實唔稀有啊，周街都好多阿婆，大家喜歡都可以日行一善。係啊，我有一期係日日拖阿婆手。第4個問題，點解初戀唔係鴨仔？因為唔中意鴨仔呢樣嘢太多人知啦，而家已經。中意鴨仔係因為你好似3-4年前去咗泰國嘅一個 Infinity Pool。咁我嗰陣時咧飲嗰啲椰青咧就有隻鴨仔做裝飾嘅，咁我哋一行4-5個人咧就 total 拎咗5隻鴨仔，咁嗰陣時就好細粒咁細粒嗰啲咧就喺個泳池邊喺度玩佢哋，從此就愛上咗佢哋。第5個問題，初戀好啲啊，定係而家嗰個好啲？而家好啲。問題又係真係。而家好啲。喺邊方面好啲？旺財啊！旺財。旺財。係你旺我財，跟住你好我好啊，自然大家都好咯。係啊。咁啊，嗰陣時就識咗嗰個女仔，啲零用錢都冇多過，仲要使得多咗啲。咁啊，因為你冇講啊，可能冇同你阿媽講，我識咗個女仔啊，俾多啲零用錢我啦。可能係咁樣。唔係小學生。唔係但係我覺得可能係因為小學生不應談戀愛而扣起嗰啲零用錢。你一又揀零用錢，一就分手咁樣。嗰啲好古時嗰啲咧，辦到。跟住我哋第6個問題啊，如果初戀咧追翻你，你會點我？
未有去追，然之後話跟住咪話我有女朋友啦，哈哈，咁你想追咪繼續追，咁可以可能有啲 Jack 數攞下。拍片 share 咯，同埋嗰位。都好，係可能係攞嚟俾啲分享下啲現場觀眾去問答，咁然之後有人贊助。贊助啲咩啊？即係贊助啲係啊，贊助 Q 王，或者啲咩龜苓膏券啊嗰啲。好食龜苓膏㗎，啲龜真係。好似可以揀啲齋龜苓膏喎，冇龜。咩齋龜苓？即係涼粉啊！我都懷疑緊，其實係唔係嘅？應該都係黑色一撇嘢啫嘛。原來涼粉係齋龜苓膏，哇！你好係咪好前衞啊？好 inspiring。潮流嘅尖端嚟喎，簡直涼粉當然係。係啊。細個嗰陣時啦，認知嘅齋係淨係得嗰啲齋雞橙色啡色嗰啲齋咧。係啊，啲腍皮皮咬落好似啲腦咁樣㗎嘛。佢樣都好似嗰啲。係。認知嘅齋係得嗰啲啫嘛，嗰個年代或者羅漢齋炒麵嗰啲羅漢齋。但係最真實嗰啲嘢。我好中意羅漢齋，咁跟住總之就係齋嚟嗰啲啦。但係涼粉呢樣嘢又好耐之前出現，原來涼粉係齋龜苓膏。冇人諗過呢樣嘢。即係一個。你好聰明。第7個問題。初戀拍拖嘅時候有冇諗過同佢結婚？呢個都幾好呢個問題。冇啊。冇。純粹冇諗到呢樣嘢啊！結婚好遙遠喎，嗰陣時初中點會諗住結婚啊？即係呢一樣，因為話婚姻呢一樣嘢都唔係一個好 solid 嘅印象，就覺得啲人結婚要買樓啊，要生仔啊，又好鬼麻煩啊，咁就當時拍下拖先。我哋嗰陣時已經諗到結婚要買樓㗎。唔係我諗㗎，電視成日講㗎嘛，啲電視劇。同埋可能屋企人又有啲灌輸咯，即係通常話你咧就揾份好工，跟住咧就拍拖就結婚生仔，買樓，好似係啦，買樓結婚生仔，跟住撫養佢讀大學，跟住就自己退休，跟住死咁樣咯。係啊，退休即死。唔係退休之後你都係 hea 㗎啦，咁 hea 到死咁樣咯。所以嗰陣時就係諗住喺後生仔冇咁快結婚，咁畢業都未畢業咁。最後一個問題啦，我哋終於嚟到第8個問題。初戀係咪都係最美好？我覺得呢個 wrap up 呢一個 Q&A section 係好好嘅呢個問題。初戀係咪都係最美好？睇你講邊方面咯。佢個人唔係咁美好咯，但係個感覺係好美好，即係開始得好開心嘅，因為一開頭你由冇戀愛經驗變突然之間有，好似經常多咗個飯腳咁樣，同埋。有陣時都覺得拍拖好似多咗個定期飯腳咁啊！通常行街睇你食飯㗎啦嘛，即係啲拍拖活動啊。即係求其有個 friend 都得啦。唔係嗰種感覺就係可以你餵下我，我餵下你啊。家務都幫到你啦。家務又係一個女子，又有得拖手。唔同啊嘛。佢會有種照顧你咁，或者你又依賴佢，但係嗰種係互相扶持嗰種，或者係個心仔撥吱撥吱嘅嗰種清潔嘅戀愛感覺。個心仔唔撥吱就死咗啦。可能係啵啵啵啵咁，但係戀愛就撥吱撥吱嘅。哇！有病，有病。咁但係你剛才提到嗰個人係唔美好係咩回事？人唔美好咪就係導致分手嘅原因。咁啊，中3嘅時候升中4咧，要揀文科同理科。咁嗰陣時咧，就基於家母好多個姊妹咧，都係從事呢個教育工作嘅。咁佢哋咧都自己咧本身全部都係讀文科，但係一致認為咧讀文科都係冇出路嘅，即係暗示緊自己嘅出路唔係咁好啦。咁啊建議我點都要咪到個理科翻嚟。咁嗰陣時咧，我又唔知咩又好聽話，即係反叛得嚟又好聽話，好矛盾，好 pace。有反叛咩嗰陣時？係啊，嗰陣時反叛。拍拖已經係第一個反叛啦。中學3班已經談戀愛啊嘛，好守舊啊，好啦，好守舊啊。咁嗰陣時係啊，嗰陣時咧就已經咧係要不斷咁去讀書嘅。咁但係嗰個女仔咧就比較 red 妹啊，即係中意周圍去玩啊，自己出面都有好多朋友啦。咁嗰陣時亦都因為我要爭取讀書嘅時間啦，然之後同佢就開始覺得好似，哎呀佢又唔係好想讀書啊，中意玩多啲啊，但我又中意，我一定要讀到好書啊，因為驚第二時冇錢啊。你要爭取讀書，係啊，佢要爭取快樂。係啊，咁所以佢就最尾跟咗肥媽嗰邊。
真係可惜，係真係可惜。咁啊冇辦法啦，咁啊各自各揾緊出路，咁就最尾因為性格不合咯，就分咗手。冇啊，性格不合呢啲原因。但係大部分都係因為性格不合咯，難到性格合，然之後有其他原因就好難。有，我識嗰啲朋友咧，多數都係出軌咯，尤其是佢年青啊嘛，啊身邊多誘惑，啊又唔關事嘅，即係個人靚，身邊就年青都多誘惑。嗯即係佢講第二啲原因咧，其實都係因為出軌，但係佢唔想承認自己或者對方出軌。係咪女仔嚟嘅？男仔都有啲㗎。佢如果自己出軌，佢就唔會認咧，佢覺得自己衰啊嘛。即係人哋，佢覺得人哋睇佢係衰人啊。對方出軌，佢又會覺得好樣衰，唔係佢覺得好樣衰，哦唔想俾人知。即係我好差，所以嗰陣先揾第二個啦。哦，佢唔想，佢覺得尷尬，就為因為性格不合咁樣。好，我哋沖涼。